今日係5月4號啊，個天氣咧就正如你哋睇到咁啦，畫面當中咁樣有少少陰咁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條河流嘅側邊啦。驟眼睇呢個景色係咪唔錯噶？之但係大家認真啲睇啦，睇真啲啦，好多垃圾嘅喎。其實幾靚嘅環境。唔緊要，我哋往美好嗰一面睇啊！忽略咗嗰啲垃圾，影遠啲，係咪都唔錯呢？嗱，話咁快呢，我哋就嚟到咗河州高速出口。不過呢，今次我哋係電單車就唔出去嘅。啱嗰條河嘅位置就係喺高速路收費亭，即係出入口呢度附近嘅啫。咁我喺高速路出口過嚟少少就見到一個牌嘅，一塊牌寫住安然的花園。未嚟過咪入嚟睇下。不過呢，佢係收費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喺佢門口係咁意睇下就算啦。哇！隻貓貓出咗嚟啊！哇！大家就係咁樣嘅一個花園啦。睇路邊嗰啲樹仲靚。我哋一路開一路睇下。哇！有雀唱歌啊，好好聽。又係去到一啲未去過嘅地方，一啲村啦。自己本地當係旅遊。其實就係咁樣漫無目的咁樣行啦。未嚟過嘅地方一路咁樣揸住啲電瓶車，因為唔使驚啲路窄啊，可以四周圍咁樣探索。冇目的就係最好嘅目的。其實做乜嘢，我覺得都唔使抱住一個目的喎。我哋細蚊仔嘅時候咪又係冇目的就最開心喎。我經過咗高速路啦，隔離係高速路啊。原來呢，我哋一路沿住啱先嗰條路一路行，就到咗啱啱畫面當中嘅人哋屋企啊！而家又翻返轉頭。另外一條路又係到咗我哋屋企喎，之但係呢度又有啲好嘢睇嘅，你好多花嘅佢屋企，紫色嘅小花朵。嚟到咗高速公路邊啊，呢條路都係你屋企嚟嘅。3:42嘅時間，我就嚟到咗附近嘅獅山農莊咯喎，呢度同樣係嚟過好多次嘅。但係同時間亦都係一個人少少、樂趣多嘅地方。可以喺度享受片刻嘅寧靜同埋鄉村風光、鄉村生活。同時間呢度亦都可以食飯嘅喎。呢個畫面好靚啊！然之後呢，我就有杯靚咖啡喺呢度嘆啊，好正啊！係啊，享受下呢度嘅樹林。跟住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坐住，嘆杯咖啡先，飲啲嘢先。使咩去同人哋逼啊？係咪？所謂嘅風景都係人哋去
跟風去打卡，跟住自己又去營造出嚟嘅啫。我覺得只要心態好，度度都係風景。而家我坐喺張凳上邊，嘆住我杯靚咖啡，睇下人哋喺度品嚐美食，我自己喺度享受緊香濃嘅咖啡，跟住睇緊呢啲咁靚嘅景啊！哇！然之後身心都放鬆晒喎，睇見呢一片綠色，好舒服啊！有人喺度行緊過嘅時候，仲靚喎個畫面。哎呀，嗰隻雀好靚啊！哎呀，喺嗰度喺嗰度。啊！影到啦，影到啦，好靚啊！啊！呢啲係我定係我嗬？哇！好靚啊！佢喺度餵緊飼料，一啲馬蹄皮。阿叔，阿叔，你餵啲咩俾佢食？餵馬蹄皮啊？你餵啲馬蹄皮俾佢食啊？是冇？你餵啲馬蹄皮俾佢吃是冇？哦，馬蹄皮啊！是啊，嚟個都桑桑。我都食飯冇。唔好睇啦，唔好睇啦，唔好睇啦，嚟呢度撞下咩？幾個月都咁大㗎啦？哇！佢係咪會跟人嘅？佢跟住你嘅係冇？佢識跟人㗎？佢屬跟人嘅是冇？屬嘅。嗌食草同埋馬蹄皮啊！係啊！哇！幾個月都咁大隻喎！是啊，嚟呢度耍喎。好啊，風景蠻好。係啊。你就係住呢度㗎？哦，嗰邊啊？20-30米。你自己一個人住㗎？你自己一個人住啊？冇，佢叫個得一個人。我以為你得一個人住添。哇！阿叔真係〜度好，差唔多有人嚟食。哦。邀請食飯啦，阿叔。冇，阿叔我又要去其他地方玩咯，去其他地方耍咯，下次嚟揾你玩下。拜拜。哇！即係去一個地方玩，我發覺咧啲風景其實係其次，最令人難忘嘅其實係嗰啲人啊！啱佢一直行出嚟嗌我去佢屋企食飯，同我道別個畫面啦。哎呀，我就影唔切啊！往往是呢鏡頭之外嘅畫面咧，先係最令人難忘嘅。然後又啱嗰個阿叔，嗰條村過嚟少少咁啊，到咗一間喺呢度嘅豪宅嘅，應該係咁。佢門前就有啲花嘅，又吸引咗我嚟影下咁。啊，好香啊！佢呢度仲有啲茉莉花係開咗嘅，好香啊！佢門口嘅呢個好多人行過都唔會留意嘅小小花園都俾我影餐飽啊！我都覺得好靚，我要留住呢啲美好畫面。其實唔大嘅啫。啊！呢度有個係花園定係咩啊？佢呢度有個標語幾得意喎嗱，就寫住垃圾亂扔，窮苦一生啊！哇，幾好啊真係。嚟普通話啦，讀啊！垃圾亂扔，窮苦一生。係啊，先至有押韻喎。
是啊，70、80年代嘅建築，疑似係學校嚟嘅。呢度我都未嚟過。我哋層房我哋出翻嚟大路啊！啊，大路咯，大路啊！大路咯，未嚟過。好多人打麻雀嘅。哦，呢度係咩村嚟㗎？呢度哦，到咗呢度啦，杜石啦，已經。嗱，而家呢個畫面當中嘅位置係杜石街啊，亦都可以稱之為杜石墟喎。呢度係成個村入邊呢條街啊最熱鬧嘅位置啊，好嘈啊啲人。俾大家睇睇前後景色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上條橋啊，上條橋咧就可以見到高速路嘅情況喎。邊嘅山幾靚啊！係啊，呢邊都靚啊，睇啲車來車往。旁邊啊，見到隻狗狗啊，係咧，好靚啊！小可愛。可惜啦，我就冇帶到嘢出嚟。仲有小鴨、小雞仔啊！兩隻小可愛啊！佢哋係兩兄妹定係兩兄弟啊？嚇？佢哋係兩兄妹定係兩兄弟啊？兩兄弟喎。哦，兩個都係公嘅嗬。兩兄弟嚟㗎，哇！同嗰隻雞雞都好好相處啊！呢個畫面真係好好睇啊！好得意啊！個畫面真係，希望佢哋都會得到好好嘅對待啦，有個好好嘅一生啦，佢哋嘅狗生非常之美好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隻雞雞都係啊！哎呀，如果我有個花園可以養齊晒佢哋就好啦。狗仔，過嚟，嚟，拜拜。同佢講再見先，拜拜，拜拜。真係見到佢哋真係好開心啊！同啲狗狗同埋雞雞告別咗之後，我哋又見到一片田園風光啊！呢啲田園風光啊！呢度叫咩？農業科技示範基地喎。到到咯喎，冇落酸泥地咯喎，冇路啦。冇得開。啲蝴蝶啊，佢就喺正我面前俾我影喎，變幻住各種姿態，好靚啊！嗱，我個 friend 喺度幫我摘菜喎，我淨係識得食，唔識摘，唔識咩菜，唔識認啊！咁我就係喺呢度田邊一條泥路當中散步啊！我連行路都唔敢大聲，因為我覺得呢度啲聲好好聽。
又有嘢，呢個係白花菜，嗯，好食㗎。呢個野菜食後，即係食完之後甘甜甘甜，回甘。白花菜，你食過未啊？嗱，平時飲開嘢嗰啲袋仔我就唔浪費嘅，又可以裝呢啲菜啦。啲細路喺度踩單車，啱啱同我哋傾咗下偈，幾得意啊！佢哋都係過嚟玩嘅，喺呢田野當中踩下單車咁，冇目的咁，幾開心啊！嗱，我哋咧其實就圍繞呢個高速出口附近嘅村莊行咗一輪啦。咁而家嘅時間係5點2個字啦。今日就係簡單嘅高速龍出口附近嘅鄉村轉咗一圈喎，咁其實都好大收穫啊！嗱，話咁快我又翻到咗市區咯喎。喂，呢個視角我又冇乜點影過喎。啱啱咧遇見一個喺南寧揸電單車過嚟嘅僆仔。咁啊，同佢傾咗下偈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就係轉個地方去散步啦，開心最緊要。翻到咗我成日行嘅河邊啦。哇！而家個天色靚，真係乜都靚啊！覺得呢度幾靚而家。哎呀，個天靚真係。又係美好嘅一個下晝喎。6點鐘呢個鐘數喺河堤呢度啊，哇！有一個靚嘅日落喎。咁同埋咧，有啲人喺度撐緊啲艇仔，喺條河中間釣緊魚。又係簡單而美好嘅一日喎。咁我就以呢個畫面作為結尾啦。拜拜。